首先咧，我創作其實今次嘅精靈嘅呢個作品咧，係我自己小時候其實係一啲我好想做，或者我睇過一啲好多唔同嘅作品，跟住我創作出嚟嘅其實係。我首先就係我自己好中意呢樣嘢，我就創作咗 The Monster 啊、Labubu 啊、Tycoco 啊、Yaya 一啲，即係因為 Labubu 其實有好多嘅，有百幾隻嘅又係。咁其中一隻 Labubu 咧，其實咧就係 Tycoco 嘅女朋友。咁點解我咁樣諗咧？其實因為我希望有一個角色，其實佢成日俾 Labubu 欺負嘅，咁我覺得係好有喜感啊，好有係啊。同埋Tycoco 佢好怕醜，個樣亦都係我覺得係好得意啦。咁所以就我諗到呢個構思出嚟嘅。我好中意 Tycoco 啦，因為我覺得佢好怕醜，真係好有喜感啊！第一次其實我見到Labubu Tycoco 由呢個我嘅紙上嘅 design， 跟住就變咗落去呢個 3D 嘅 model， 我覺得好神奇嘅。好開心啦，因為今次其實我第一次嘅 event 其實喺呢個羅浮宮，大家都好熱情，係非常高興。我今日我其實就我一個簽名活動啦，咁有個小朋友其實佢生日，咁佢就攞咗好多佢嘅珍藏品過嚟就俾我簽名啦。咁其實佢全部嘅珍藏品其實即係都佢係話精心挑選過，同埋。好多佢好多珍藏嘅係佢間房係滿晒，令我好感動啊！一定會咧，我遲啲會再會有好多唔同嘅簽名活動嘅會係，但係首先保持秘密。Thank you。